Hello，大家好，今次我哋又嚟見面啦。上一期我哋講過呢一個 M1 嘅機器，大家仲記唔記得？今次咧我哋介紹一部新嘅機器吓，C5新出嘅一個版本，你睇一睇呢個。OK， 呢個係我哋零售價錢。咁我哋過嚟詳細同大家介紹一下先。新到嘅貨啱上市，非常靚嘅呢個機器。咁咧我哋依家咧呢個包裝盒啊，呢個樣嘅，裏邊咧咩都有。OK，可以睇睇，非常唔錯嘅。咁我哋依家詳細嘅嚟介紹一下呢個翻譯機嘅功能。呢一部咧佢係一樣嘅，但係佢個界面非常簡單，好整潔嘅，係呢個新嘅一個亮點。佢咧可以直接一鍵切換在線離線嘅功能。我哋而家嚟試下佢嘅用處係點樣樣。你好，你覺得呢部翻譯機點樣樣？ Hello, what do you think of this translator? I think so good。我覺得好好。OK， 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普通嘅一個功能啦。咁跟住咧，佢仲可以影相翻譯啦。咁我哋依家嚟試一試佢嘅影相功能係點樣樣嘅先。OK， 我哋而家嚟睇睇呢個影相翻譯。點入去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呢個位置先揀好語言，跟住影相。譬如我哋依家影一段。可以節選你想要嘅內容。佢會通過掃描嘅形式到呢一段，咁你就可以睇到圖片加文本，文本非常方便嘅。佢咧除咗可以睇到文之外，仲可以讀出嚟。雨天冒險有日日，當我航道去學校嘅時候，突然間落雨。我冇帶咗個雨傘。同聲傳譯，佢呢一個同聲傳譯咧，可以做到咧係同以前嘅升級版。依家我哋可以開始講話，速度非常快，同時間可以翻譯。OK。Now we can start speaking very fast and time can be translated. 仲有一個非常好嘅方便，如果喺一啲唔係咁方便，即係想講話翻譯嘅情況下，冇辦法講話情況下，我哋可以打字輸入，咁我哋可以打字咯，非常方便嘅。咁打字咧，佢可以 Hello，好方便嘅，鍵盤非常快捷，仲有好多功能嘅。錄音啦、學習啦、口語練習啊，呢啲都有嘅，同埋啲匯率換算啊，全部都係絕對可以喺旅遊或者係需要用翻譯機嘅時候用得上嘅一啲內容。咁呢啲咧，我哋就唔使詳細嘅介紹啦。咁大家如果感興趣嘅話，可以直接到店了解，我可以對詳細嘅介紹俾大家知。老規矩都係85字。85字咧，你係可以記得先點讚加關注好友，憑呢條證明，我直接同你打85折攞低呢部機器，非常唔錯嘅，非常靚。